OK，咁各位大家繼續啦，咁多謝慧敏又俾多每個月都俾個機會我上嚟講下一啲新嘅 tech 啦。咁依個月咧，其實我哋 focus 翻兩樣嘢嘅。咁大家都知道呢排 MCP 比較 hot 啦。咁其實今成年嚟睇咧，成個 AI agent 啦，都成個 tech 咧都係比較多嘅 customer 啦，同埋都多嘅 developer 去 focus。咁今日咧，我主要 focus 喺 MCP 啦。當然，大家可能話喂，係咪 Five Four 嗰邊有啲咩 upgrade 啊？咁Visioning 啦。咁如果大家想聽 Five Four 咧，咁我建議咧叫阿慧敏開多個 session 俾大家去聽啦嚇。咁我依度今日因為時間有限，咁我就會主要係講翻我哋嘅 MCP 啦。咁大家會睇到 MCP 點解會咁 hit 咧？咁我哋知道。其實我哋而家所講嘅話 OpenAI 啦，或者好多 open source 嘅 model 啦，其實好叻啦。咁但係如果佢接入去一啲比較特殊嘅 scenario 嘅時候咧，會睇到我哋想佢更加聰明啦。譬如話佢可以駁入去我啲某一啲嘅公司入邊嘅內部嘅一啲 internal 嘅一啲 business 嘅operation 啦。咁另外我哋會去 management 唔同嘅。一啲工具啦，譬如話可能等個open source 嘅 model 或者一個OpenAI 嘅 model 可以去 call 唔同嘅一啲 function 喎，好多譬如話去起一個software 啦，去通過一個 software，譬如話通過一個 Excel 幫我將一啲 data 重新 upload 咗之後，咁幫我去做一啲 analyze。咁過往我哋嘅做法可能係希望係通過 function calling 去做啦。咁但係你會發現，喂，其實唔係所有嘅 model 都有 function calling 呢個 function 喎。當然你話而家到呢個階段，係一啲主流嘅，我諗都支持啦。咁但係有時候你會有一啲好特殊嘅情景，會支持 function calling 啦。咁你會突然間發現，喂，我個 model 跑唔喐喎，咁點算咧？咁另外仲有一種問題就係話，喂，可能要調到好多唔同嘅一啲應用嘅時候，我可能冇 developer 去寫喎。咁可能佢第三方會唔會有一啲 solution 可以俾到我咧？咁呢個時候可能第三方俾到你之後，咁樣我點樣去駁呢個位咧？就等於我哋要買好多叉電口啊，或者係去做好多嗰啲USB 啊呢啲譬如話 HTTP 啊呢啲唔同嘅一啲協議咧，其實都係為咗方便我哋去接唔同嘅線去 link 唔同嘅一啲data 啦。咁我諗 MCP 其實都係一個協議嚟嘅。咁佢都係去做翻一啲同模型相關啦，點樣去駁翻呢啲位。咁你唔需要只要大家去發布一啲接駁嘅一啲function 啦，或者係接駁嘅一啲嘅方法咧，大家都喺同一個標準下邊咧，其實好易駁到上去嘅。咁所以 MCP 咧就係咁樣樣，我哋可以將一個 model 去駁唔同嘅一啲 server 啊，或者係唔同嘅一啲 API 咧，非常之方便。咁從而咧去擴充翻我哋成個OpenAI 入邊，或者係一啲large language model 入邊嘅能力啦。咁我覺得呢度咧，如果大家話喂 MCP 有幾樣嘢，邊幾樣嘢係比較重要咧？第一樣嘢，大家可能談到佢傾到佢話可能係個 client 啦。咁點解咧？因為我哋要去駁 MCP 啲位喎。咁而家如果我唔可以寫 application，咁有咩工具可以駁咧？咁當然你話話響 Official 嗰塊，咁 Cloud Desktop 肯定係第一支持 MCP 嘅一個 client 啦。咁但係我諗響中國大陸同埋響香港好難接到 Cloud Desktop 啦。咁除非你用一啲好特殊嘅方法啦。咁喺呢度嘅話，咁我諗而家最可以免費又可以駁到入去嘅，可能係呢個 Visual Studio Code 喎。咁如果你裝 Visual Studio Code，喺個 Agent Model 喺個 GitHub Copilot 嘅 extension 度，你就可以接駁翻唔同嘅 MCP 嘅server 啦。咁呢個 client 係非常之好用，咁你又可以做 test。咁我覺得如果大家話喂又要免費，又要可以喺成個大中華可以跑得比較順嘅，喺一啲非美國嘅國家跑得比較順嘅，咁我諗 Visual Studio Code 咧，我諗係一個比較好嘅方面啦。另外，我哋會話喂，有咗 client 之後，我哋駁咩 server 咧？咁而家
我諗比較成熟嘅 server 咧又比較多嘅，咁譬如話我哋可以駁一啲 data 啦，同埋一啲資料入邊嘅一啲 system 啦。咁另外我哋可以駁唔同嘅development 嘅工具啦。咁仲有就係、譬如話我想control 翻一啲browser 啊，或者係一啲 web 嘅一啲訪問啊，呢啲都已經有 MCP 嘅 server 去 support 啦。咁另外就係一啲交流嘅工具，仲有就係一啲 AI 相關嘅特別啲嘅一啲 tool 啦。咁呢啲都會有好多 server 啦。咁今日我可能會focus 翻喺個 browser 度啦，同埋自己去寫翻一啲工具啦。咁啲人就會話：喂，如果我自己去寫一個 MCP 嘅 server，有啲咩工具去寫啦？咁其實我哋有唔同嘅 tools 同埋 SDK 啦。咁你而家嘅話，我哋可能會有唔同嘅 language support 啦。咁 Python 啦、Java 啦，咁同埋 TypeScript 啦，都已經係比較好啦。咁仲有 C# 啦，咁當然仲有 Kotlin 啦。咁呢啲 language 咧都係比較好嘅。咁另外就係話，我哋用個 tooling 去 debug MCP 嘅 server 嘅時候，咁我哋可能會用翻 Cloud Desktop 嘅 DevTools 啦。咁另外，如果 Open Source 嗰塊，我哋可以用一個 MCP 嘅inspector 啦，去做翻一啲 MCP 嘅服務嘅一啲monitoring 啦。咁有人話：喂，Microsoft 依段時間有咗啲咩嘢係可以去做咧？咁其實如果你單從我 internal 睇到，其實好多嘅team 啦。咁啱啱阿維敏都提到話：喂，我哋就嚟開標咯喎。咁其實我哋唔同嘅 team 咧都有好多MCP 嘅 support 啦，發咗出嚟啦。咁而家最主要嘅 MCP server 咧，我覺得有三個嘅，一個就係 Azure MCP 啦。咁你可以通過佢咧去駁唔同嘅 Azure 嘅一啲唔同嘅功能啦，譬如話維護啊，譬如話一啲管理上邊嘅，你可以駁入去 Azure 度啦。咁另外就係 Playwright 啦，就啱啱講到嘅一啲 browser 嘅一啲交互啦，都喺晒入邊嘅。咁仲有一個就係檔案啊，或者一啲資料嘅管理啦，都喺入邊，都係有我哋嘅 MCP 嘅 server 喺度。咁咧，依家咧都 open source 咗出嚟啦。咁我亦都建議大家可以去試下玩下啦。咁因為呢啲嘅話都係已經係比較成熟。咁當然仲有好多semantic workbench 呢啲喺度調一立文緊嘅嘢啦。咁我諗大家如果想關注更多 MCP 嘅咧，咁大家可以去 Microsoft Build 嗰度去更多去 focus 啦。咁另外有人話：喂，點樣去做翻一個 MCP 嘅 server 咧？咁當然有好多人話我可能會用自己寫 Python 啦。咁其實對於 Microsoft 嚟講，我哋會有好多嘅 support 啦。大家知道我哋嘅 development tools 係好勁啦。咁我呢度咧，我都會想 share 翻我嘅一個工具啦。咁入邊嘅話，其實大家會知道我哋有一個叫做 AI Toolkit 嘅工具咧。係喺Visual Studio Code 嘅 extension 入邊啦。咁我依家我就要 show 一下我哋嘅一個 extension 啦。咁我響翻我哋嘅 Insider 嗰度啦。咁我會去撩一個 window 先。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可能要放大啲下。咁首先第一個你要確保你嘅一個environment 係裝好咗或者 installing 咗一個 AITK 嘅一個 extension 啦，for Visual Studio Code 啦。咁跟住接落嚟咧，我哋要做嘅係咩事咧？咁佢入邊咧會有一個 tools 叫做 Agent Builder 啦。咁我哋會選翻 Agent Builder 入邊嘅嘢啦。咁我喺呢度我自己會自己重新建過一個 Agent Builder。譬如話我俾個名佢叫 MCP Agent 啦嚇。咁我求其啦，咁我就會我撳個回車啦。咁呢度有個 new，咁 OK 啦。咁我喺上邊嘅話，我可能會選翻唔同嘅 model 啦。咁呢度當然你可以駁唔同嘅一啲方式嘅 model，譬如話我哋結合 model 啦，或者係我哋嘅Ollama 嘅 model，仲有就係 Honest 嘅 model 嘅。咁我哋拉到去下邊咧，大家可以睇到有一個 button 咧，就係叫做加 MCP 嘅 server。咁呢個時候我哋去選 MCP 嘅時候，我哋會選 add server 啦。當然你會有自己可能已經有唔使去 code 啦，咁你亦都得。咁咧呢度入邊咧就會有4個唔同嘅選項啦。
一個係 feature 嘅，咁 MCP 可能會係一啲 Microsoft 嘅一啲服務啦。咁另外一啲就係已經做好咗嘅一啲 MCP 啦。咁仲有一個係全新嘅一個 MCP 嘅 server。咁我呢度點一個 MCP 嘅 server，咁佢會話俾你知，喂，我哋做天氣喎，咁做天氣，咁我哋會睇翻，咁你個 Python 你用 Python 去做咧，定係一個 TypeScript 去做？咁而家個 template 咧都係圍住個 嗰個 weather 個 toolkit 去做嘅。咁我選 Python 啦。咁另外我就會去揾我哋嘅一個位置啦。咁我譬如話我呢度有一個 demo 嘅 folder 啦。咁我哋選翻之後咧，咁我哋會 select 翻依個啦。咁跟住我會選翻一個名咧 MCP demo 啦。咁都係叫 MCP demo 咁樣回 check。咁佢就會重新去 open 翻一個 window。好，咁入邊嘅話咧，就會見到我哋會有一個 MCP 嘅 server 嘅一個相關嘅一啲曲咧，就喺晒入邊啦。咁包括話我哋嘅 server 嘅一啲最簡單嘅一啲 link 啦。咁我哋點樣去 run 呢個 project 咧？咁佢呢度已經有 readme 嘅 markdown 啦。咁喺呢度咧，我比較建議大家咧。會認真去睇，其實如果你去玩個 MCP server 咧，咁你會睇到其實佢而家用嘅一個 Python environment 嘅一啲 library 嘅一啲使用上邊咧，咁我哋可能用翻 UV 啦，UV 去 control 啦。咁當然你要裝 Python 啦，因為我哋 select 咗 Python 嘅 language 啦。咁另外你就會去揀翻，按住佢一步一步咁樣去裝翻一啲相關嘅 dependence 嘅 library 啦。咁樣你就可以去 run 一個最簡單嘅 MCP 嘅 server 啦。咁但係咧，大家會睇到，喂，咁我自己點加咧？其實你呢邊嘅話，你自己可以去加翻唔同嘅一啲 server 嘅一啲功能啦。咁譬如話，你可能會擴充翻 MCP 入邊嘅一啲工具。我呢邊可能要關一關呢個啊。咁我哋會睇翻呢度會有 MCP 嘅一啲 demo 啦。咁呢度你可以加唔同嘅 MCP 嘅 coding 啦。咁呢個嘅話咧，都係比較簡單去做翻嘅。咁你可以不斷咁擴充翻你個 MCP server 有啲咩 function 啊，有啲咩好玩得意嘅嘢啊，咁你自己可以加翻上去啦。當然你會睇到其實唔單止會有好多VS Code 嘅 extension 啦，其實呢嚿嘢咧佢係綁咗 MCP 嘅 JSON 嘅AITK 入邊嘅內容。咁你可以睇到佢呢度嘅話，佢會話翻俾你知你嘅 type 係 SSE 嘅。咁當然你話如果我要改 STDIO 啊或者係 streaming 啊，其實都冇問題啊。你呢度自己去駁翻啲位就 OK 啦。咁當然你又可以去 debug 啦，又可以去 run 啦。咁呢啲嘅話，如果大家感興趣嘅，你就可以去睇完呢節課之後，你自己去試啦。咁我哋亦都希望我哋嘅 Visual Studio Code 咧能夠成為MCP 嘅一個 development 嘅一個或者係 MCP 嘅 developer 嘅一個最終嘅選擇啦。咁另外有人話，喂，你有咗 tools 啦，咁其實我哋要做 cloud native 喎，咁我哋去要做啲咩事咧？咁最簡單啦，咁我呢度嘅話，我有大家會記得 Microsoft 其實有好多 cloud native 嘅一啲好玩嘅嘢，譬如話 Azure Function 啦。咁依家呢一刻我哋已經係支持咗 MCP 嘅 Azure Function 嘅 development 啦。咁入邊嘅話，我哋 support 翻一個 Python 啦，support 翻 C# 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睇下我之前做好嘅一個比較得意嘅嘢嚇。咁喺入邊嘅話咧，咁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Azure Function，我哋會定義啦。咁喺呢度嘅話，如果我哋要去做 Azure Function 咧，其實你需要改 Azure Function 入邊嘅 template 啦。咁第一件事咧，你可能會去改翻 Azure Function 個 template 入邊，佢有個叫 host.json 嘅 file 啦。入邊嘅話有一個叫 extension bundle 啦。咁入邊你要改翻嘅一個體驗啦，因為而家係一個 preview 嘅階段。咁我諗大家 build 會睇到更多嘅信息啦。另外個 version 咧可能會做翻大啲啦。咁4.0或者係5.0嘅一個 support 啦，呢個係必須要做嘅。咁另外咧就係佢會用翻一個 web store 啦。咁你可能會去個 tool 嗰度去做翻一件事啦。咁另外咧就係喺個 function 一啲 script 入邊啊，如果你用 Python 嘅話，你可能會去 generate 個 trigger 咧，入邊嘅話你需要去做翻個 type 咧，就係 MCP tool 嘅 trigger 嘅 type，就好似我而家選中嘅呢度咁咧，佢呢個就係一個 MCP tool 嘅一個選中嘅 type 啦。
咁入邊我可能會俾翻 MCP 嘅名啦，咁 description 啦，咁涉及到嘅一啲所謂嘅唔同嘅參數咧，都喺入邊。咁好啦，呢個時候我點樣去 run 呢個 Azure function 咧？首先第一個，因為我哋用到 block storage 啦，咁所以咧我喺呢度上邊咧，我會跑翻一個用 Docker 去跑啦，咁跑翻一個 block storage 嘅一個 container 啦，因為我而家個 environment 係喺 local 嘅，所以需要做呢個啦。咁另外我就去 function calling 啦。咁 function calling 之後咧，咁其實我需要去監測嘅時候咧，啱啱我亦都提到，如果你要去跑又去 check 翻一啲 MCP 嘅一啲 server 嘅時候，你而家有好多嘅 tools 啊。咁我呢邊嘅話咧，我會用翻 MCP 嘅 inspector 啦去做啦。咁所以你會睇到我呢個 inspector 咧，你只要打開咧，咁我會將我呢個 MCP 嘅 server 咧俾翻入去。大家要注意嘅係，我而家喺呢個 MCP server 咧，佢7071呢個係一個固定嘅 port 啦。咁另外就係話我要去 runtime 啦、webhook 啦、斜槓 MCP 再斜槓 SSE 去做翻一個我綁定啦。咁因為我而家係 support 翻 SSE 嘅，咁當然你話如果你係咪可以遲啲可以 Streamable 啊或者 STDIO 啊呢啲都可以去做，但係當然你 function 嘅話，其實 SSE 暫時係支持 Azure function 嘅就係 SSE 啦。咁入邊嘅話咧，你 init 咗之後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個 tool list 啦，有兩個啦，第一個就係 Hello MCP 啦，一個就係 Chrome MCP 嘅一個GitHub 嘅 MCP 啦。咁入邊嘅話，我會俾翻一個 URL，你可以做 test 啦，可以去跑啦。咁所以你話如果喺 Microsoft 入邊，如果你係成個公司 enterprise 嘅 solution 啦，Azure function 你又想做翻將佢轉翻 MCP 嘅 server 咁其實係好簡單、好快速咁樣去調整一啲簡單嘅一啲JSON 嘅 file 嘅library 嘅綁定啦，咁同埋一個個 head 嗰度去調整翻一啲相關嘅一啲傳遞嘅指令啦，咁就可以去做翻一個 MCP 嘅改造啦。咁好啦，有人話喂，講咗咁耐，有冇一啲更加好玩嘅嘢？我諗大家如果聽過我嘅課咧，咁你會發現5.4 mini 嘅 MCP client 咧，會係一個接落嚟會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content 啦。咁我已經去定義咗 MCP 嘅 client。咁大家可以睇到而家 MCP 嘅我用5.4嚟接唔同嘅 MCP 嘅服務啦。例如話我可能會 control 翻我個 GitHub 可能會打開個 browser 啦。咁另外我可能會學似啱啱咁樣，我用 SSE 佢 call Azure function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嚟睇一睇因為時間關係啊。我哋嚟睇一睇我哋最簡單嘅一個做法啦。咁入邊嘅話咧，咁我會俾翻大家睇翻手底下。OK，咁我呢度 MCP demo。O.K. 呢個一個 MCP 嘅 demo 啦，咁我呢邊嘅話咧，其實佢係幫我做咩咧？我因為大家知道，如果我哋跑 SLM 咧，我哋係需要5.4啦，咁我可能會 deploy 去唔同嘅 IoT 嘅 edge 度啦。咁大家知道，如果有 MCP 之後，我一個細細嘅 IoT 嘅 device 啊，都可以去 call 唔同嘅一啲一啲 function 啦，咁去幫我去做唔同嘅一啲 IoT 嘅 control 啦。咁例如話，我喺呢度我先退出咗先，因為啱啱我試咗下睇下跑唔跑。咁第一件事，我可能會話，喂，我可能將啲MCP 嘅嘅 function 咧變成係 STDIO，即係話喺 local 度 run 喎。咁點做咧？咁我喺呢度咧已經 set 好晒一啲 local 嘅一啲指令集啦。咁譬如話佢係 support，而家係 support 翻 local 嘅 environment 啦，同埋即係 STDIO 啦，大家可以睇到呢個 VS Code 入邊嘅一啲相關嘅放大呢度啦，咁你可以睇到 STDIO 嘅一個 support 啦。另外我就會支持翻另外除咗呢個之外咧，我會支持翻 SSE 嘅 mode 嘅。咁喺default 嘅情況下邊咧，我可能淨係會支持 STDIO 嘅，咁所以咧我直接就 run 啦。
咁我直接 run 嘅時候，佢其實默認嘅咧，咁樣就係一個 STDIO 嘅一個環境啦。咁你可以睇到佢會話俾你知，因為我而家駁嘅係一個 PlayY 嘅一個 STDIO 嘅一個 MCP 嘅 server。咁我呢度我直頭就係話俾佢知，幫我去跳轉翻去我嘅 GitHub 入邊啦。咁入邊嘅話，佢就會去打開啦。咁佢會去撈我嘅一個去同我嘅 MCP 嘅PlayY 嘅一個 service 咧去綁定啦。咁呢度嘅話就會睇翻，因為我開得比較多嘢啦，咁可能佢會佔翻個內存比較大啦。咁但係我會等一等啦嚇。咁佢會自動幫我去打開翻，去用個 Chrome 咧去打開翻呢個browser 嘅。大家睇下呢個 browser 佢自己會打開，我冇撳過任何嘢。另外佢會直接就會幫我去開翻我個 GitHub 個 repo 啦。咁好啦，有人話喂，咁啱啱你又話有個好玩嘅嘢係咪響我哋嘅嗰個叫做MCP 嘅另外一個 SSE 嘅服務入邊啊？係，咁我要重新退出一下嚇。咁我入邊嘅話咧，我會行翻另外一樣嘢啦。咁我行翻 SSE 嚇。咁呢個嘢係做咩咧？咁係佢會去幫我去 download 翻我呢度係啱啱我做嘅 Azure Function 入邊嘅兩個功能啦。咁我呢邊嘅話，佢會幫我去 download 翻我嘅 GitHub Repo 入邊嘅某一個 project 啦。例如我呢度揀一個啦。咁我可以隨便揾一個 project 嘅。咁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可能就會揾一個比較簡單啲啦。咁喺入邊嘅話，我睇下先啊。我喺呢度，我用一個 MCP Beginner 啦嚇，喺度寫緊嘅一本書啦。咁喺呢度我哋去試下嚇。咁入邊嘅話咧，咁我就會打開翻我嘅 GitHub 嘅 repo 啦。咁我就會叫佢 clone 依個啦。咁佢就會去執行翻我嘅一個 download 啦。咁佢入邊嘅話就係可以幫我去自動去執行翻一個去 call 我嘅 clone 啦。咁我會點喺邊度睇咧？佢已經 clone 完啦嚇。咁我會去翻我指定嘅一個目錄，因為我而家默認咧係將佢放喺我嘅一個 repo 嘅 model 度。咁你可以睇到佢已經幫我 download 好啦喺呢度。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咁我會繼續咁延續落去啦。例如話佢可以 download 完之後幫我去 open 個VS Code 啦，同埋打開呢個 project 啦。咁呢啲都係可以去做嘅。咁所以咧接落嚟會有好多好好玩嘅嘢啦。咁 MCP 同過往我哋去做一啲 fine tuning 啊，或者一啲 function calling 咧，有更大嘅意義，因為可以駁到更多唔同嘅位啦，同埋好多唔同嘅一啲更加有趣嘅一啲第三方做好嘅一啲 server 啦，唔單止自己做啦。咁而且你又可以去個 network 度揾啦，又可以自己 deploy 去自己個 internal 嘅一個 system 入邊。咁所以接落嚟我諗 MCP 咧響接落嚟嘅下半年咧，都會有更多嘅更新啦。咁我諗我講多咗嚇。咁我諗慧敏我都想交翻個咪俾慧敏啊嚇。咁唔該晒大家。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可以留翻啲 feedback 喺個 YouTube 嘅 channel 或者 B 站入邊。咁我諗我都會盡快咁俾翻大家啲 feedback 啦。